咁啊，而家再解釋翻個 data 點樣抄出嚟啦，一樣啦，插 USB 手指啦。咁就去翻 menu 咧，入邊有叫做 transfer，揀翻 transfer 呢個，咁 OK。跟住佢問你攞咩嘅，而家揾呢個 export attendance data 出入記錄。咁啊注意啦，如果用嗰個 super password 入咧係冇嘅，係攞唔到嘅，因為嗰個全世界都係嗰個密碼嚟嘅，咪冇意思嘅嘢嚟嘅，所以就唔會有 attendance data 嘅。用指紋就可以嘅，因為指紋係跟 user 行嘅，咁咪 OK 啦。我問你係咪要 encrypt？encrypt 嘅意思即係話，當你呢個手指個 file 入邊咧，就唔想俾人睇到啊，因為有啲牽涉到啲私隱嘢啦。咁你可以話要 encrypt 嘅話咧，咁你要俾個密碼佢，可唔可以要嘅？要嘅 ，yes。咁入個密碼隨意嘅咋。當你而家呢一刻入咗呢個密碼咧，譬如我1、2、3、4咁先算啦。呢個密碼唔係開門嘅，一次性嘅咋，一次性嘅，留意。入咗1、2、3、4 ，OK。跟住佢就嘔出去啦。Operation complete，即係話呢個 export 呢個 attendance data 咧，拱咗落隻手指度噶啦。咁幾時嘅嘢咧？就係話佢有嘅嘢都拱入去一次嘅，直至你下一次拱完又做咗記錄，新嘅記錄就拱一次，就有新嘅記錄，就係咁樣。咁啊，搞掂咗之後出翻啦，正常用啦，跟住就掹走 USB 啊。